叫咩杯話？喂，你要企近啲做先得噶喎。
即係邊啊？咁咪佢出嚟啊？啊？你哋將我先。射去！呢兩個出嚟啊！好，好。後面接！所以我頭先咪其實我先咪記得，即係佢啲歌詞係寫咗做啲高波啊佢，高波動作喎。華成，快換衫啊！Ham，你睇下使唔使熱身喎？你仲有10分鐘到要出㗎咯喎。屌！
之後你 ready 啦嘛？係啊。仲有8分鐘、8、9分鐘到到你出去。快啲啊！你攞上次咯。跟住有。OK。睇人。後邊。哎。走啦！俾機埋啦喂！攞先喂，俾機埋啦！睇入面啦！3分鐘啊，成。未出嚟，喂，認真啲啊喂！好波，我哋波。我埋啲1分，Jerry 啊，出啦，馬天，沒事，你閃開，接我過去，快點，快走啊，快走。成你咪 ready 啦 ？OK， 下球換。
球證換人。我都想落場啊！69出，睇下先，綠色加白色。所以邊？好吧。OK 好。你槍使睇波波。屌 Jason 猜㗎，可以猜㗎，猜到佢嗰啲靚嘅，嗰啲都冇人定。喂，射埋！喎！喂 ，Cam 呢度喂！就係分別咯，呢位獎咧10秒贏我20分鐘，開全波嚟。屌你老母啊！氹房幾多波啊？啲差！屌你老母，走曬上去咗啊！得我 Jazz 個手，得你同 Jazz 個。哦，即係邊個？睇下幾多集啊？喂，你要贏一贏，因為佢走唔多，入去多。等下佢唔係我包，你兩間。O K 啊，知咗啦。你見到個仆街幾多份啊？我哋屌你先10個啊！係啊屌，開晒，猜定。喂，有話猜嘅喂。球證換多個唔該。喂，自己10號。 30號。我以為換你添，俾翻你。唔係，我下半場。點解冇咗碌棍嘅？因為今日要 plan 嘅先至攞得晒成個場，咁所以就唔攞高嘅。咁我可以自己 plan 啊嘛。如果我有支棍 plan 嘅咩？有支柄啊？因為我唔係嗰啲嚟㗎。嗰啲係真係俾 video 用㗎，即係嗰啲係 video 用嘅。呢個係咩嚟？我呢個係普通腳架係啊。我 Insta 個問題就係好快冇電啊，冇啦。都唔係啊 ，OK 啊。我嗰個好快冇電。我呢個咁樣開住個 mon 都玩到個幾鐘。係 Ace Pro 啊。哦 ，Ace Pro 2幾正喎，而家可以做埋相機。喂 Jazz， 唔好再放啊！唔好放呢波，你又話要猜，再放入去啊！
耶穌使唔使熱身啊熱咗啦。 ？OK，換男。唔係係咯。應該仲有大約5分鐘，唔係喎，仲有10分鐘都睇完。下半場先。你仲有信心？我話你嗰場做晒。如果睇第二場就仆街。想有助攻。Marco，可唔可以幫我控制呢一嚿啊？可唔可以幫我控制呢一嚿啊？可以啊其實咁樣 pan 左 pan 右嘅。哦，OK，跟住個波啫。係啊，跟住個波。得，你落場啊？我熱定身嘅。佢最近去到邊度啊？我冇所謂咯，冇錯，佢都係會熄嘅個網。咁咧，你撳翻呢撳一下呢個就得㗎。你唔好撳呢個，你撳呢個咧，佢就會停咗個景。得。佢就算呢個熄咗咧，佢都錄緊嘅。就算呢個熄咗，佢都錄緊嘅。OK。所以你只要唔撳呢一陣。有你打腳，好嘅。OK，你自己射翻。快。定。好嘢，叻仔。翻波。喂！啊，攞個頭。可以出翻嚟。出翻嚟啊！兩錯嘅票啦。係，認真啦。喂，走嗰邊啦。我哋一俾個邊佢爆喎。你好啦，有自信拎個波出嚟，嗰陣喺上波幾間咪叫福心買㗎。仲好自信咁話，我買咗粒波㗎。係啊。對面仲要係第4、第5，我以為佢哋防守。反而對防守輸少。貼住邊度？係啊，我遲到20分鐘，都係輸4多。
快啦，喐個波啊！個波去晒啲喂，我諗咁耐啊，係咯，出嚟應兩個波喂，四個都唔喐大。拉邊阿成，OK， Derek 啊 ，Derek， Derek， 因為如果執咗幫佢做錄緊㗎，係啊，我照錄緊嘅。如果你要就撳翻著個 mon 咯，撳右邊個咯。OK， 明呢個嘛我知啊，因為佢熄咗幾次。哦，係啊，OK 嘅。OK， 即係佢都係錄緊嘅，唔係佢黑咗 mon 唔係停啊嘛。OK。放翻佢。驗一個嚟啊！驗一個來幫我停啊！我定，踩繼續。慢慢，你幾大？放大啲，大啲。俾完幫。唯一一個可以叫做俾多啲啊！
起板，你自己起板啦，可以。有嘅。Good try。快啲啊！啲波爽啲啊！快啲啊！幾分鐘半場啊！嗯，係唔踢得㗎啦。走啦，今日。